位良隨美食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梁師傅。嗱，今日咧做一個咧就係日式料理啊。嗱，咁先咧介紹一個湯先。咁呢個湯咧，咁咧就之前我就買咗啲烏魚子啊嘛。我諗下剩翻一啲好嚟做咩咧？因為佢已經擺雪佢乾咗硬咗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諗下，梗係要用湯嚟煮佢比較好啲啦。咁所以咧我就用嚟煮一個日式嘅蘿蔔海帶啊，就加咗啲豆腐同埋大蔥啊、紅蘿蔔咁樣落去煮呢個湯嘅。咁呢個咧素湯就係我之前咧自己用嗰啲菜頭菜尾咧，好嚟熬咗啲菜湯，咁樣就幾好用噶，擺喺雪櫃。咁因為係煮日式嘅湯啊嘛，所以我就用咗呢個白味噌啊，山味噌嚟嘅。咁有啲味淋啦、pan大絲啊、鹽胡椒粉咁樣嘅，咁真係好日式嘅味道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煮滾咗啲湯啦。咁我哋咧就先將呢個蘿蔔放入去，蘿蔔就仲有嗰個海帶落去煮一煮先。嗱，咁我哋咧就煮咗一陣嘅蘿蔔煮腍咗啦。咁咧呢啲味噌咧，我哋咧如果就咁擺落去成嚿佢唔散嘅，所以咧我哋咧佢可以咧擺落去就喺個湯嗰度咁樣浸住佢，攪磨用佢咁樣，咁佢咪散開咯，係咪啊？就唔會一粒粒一嚿嚿啦，哇！好香啊！啲味噌，嗰啲味噌。好啦，我搞掂啦，咁就碎晒啦，溶晒啦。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加埋呢個烏魚子落去咯喎，仲有呢個調味啦，有啲pan大絲啊，味淋啊，一個胡椒粉啊，咁樣，當然都要加埋豆腐啦。好，咁煮一煮。後嗰度有啲紅蘿蔔片，就加埋落。葱最後先落。好，再加埋呢個大葱落去啦。咁試下味先嚇，睇下啲味道點樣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啱啱好啊，唔使加鹽啊，因為啲味噌夠鹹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上鍋啦。嗱，今日裝咗上去俾大家睇下嚇，係咪好有日式嘅風味咧？大家睇到啦，有啲烏魚子啦、蘿蔔啦、海帶啦、豆腐啦，咁樣非常之好。正話試咗味，真係好好飲啊 ！OK， 好啦，咁我唔客氣啦，趁熱飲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梁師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我係梁師傅，各位大家好。嗱，咁
再做一個日式嘅鹽燒青魚 Makuro 啊，呢個鹽燒青魚。咁佢本身咧就係挪威出產嘅，咁咧但係就喺台灣製造嘅，咁急凍嘅，咁啊有半塊啦。咁我攞嚟咧就係用啲鹽啊、黑胡椒醃一醃佢之後咧，就攞去喺個烤箱嗰度鹽燒佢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喺個魚肉嗰度咧就滲一啲鹽同埋黑胡椒粉落去。食呢個鹽燒青魚咧，日本人咧好中意就係俾一啲磨咗嗰啲白蘿蔔嘅蓉啊，咁咧就跟啲檸檬啦，咁你食嘅時間可以俾啲醬油落去嗰啲蘿蔔嗰度，咁樣嚟點嗰啲青魚食嘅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擺咗入去，用個氣炸鍋375度燒佢，大約係8分鐘度啊。先燒個肉，一陣再反面，再燒一燒個氣。啊！而家焗得好靚啊，你睇飆晒油啊，係嘛？其實啊，卜卜聲啊啲油，好焦黃啊。咁可以拎上去上碟。啊！焗好咗拎上碟啊，好香啊！啲青魚我好中意食噶，咁啊平時我有時去日本餐館我都會叫呢個食，咁而家咧自己焗更加好啦。嗱，咁啊有啲呢啲蘿蔔蓉啦、檸檬汁啦，咁食嘅時間俾少少呢個豉油落去嗰啲蘿蔔蓉嗰度，然之後跟住咧就夾一啲魚肉咁樣一齊去食，就好好味道。好多謝大家，我係梁師傅。呢個就係鹽燒青魚日式嘅菜，多謝。嗱，呢個套餐嚟㗎，全部都係日式嗱。咁啊鹽燒青魚，再配呢個蘿蔔海帶味噌烏魚子湯，哇！係咪成個日式套餐咧？就真係好正噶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我係梁師傅，哇，趁熱食啊，聲凍咗就會聲㗎嘛，係咪？好，係咁啦，拜拜。